字有關嘅。不過係啦，我哋玩下遊戲先。咁啊，師母幫一幫我啦。嗱，你如果留意個題目咧，係好幾有趣嘅題目，叫最重要的事啊嘛，最重要的事啊嘛。咁咧，其實佢係講緊咧全世界最重要嘅一件事咯。OK， 咁我就做個投票咯，我想睇下大家覺得咧，全世界最重要嘅事咧，你覺得係乜嘢？跟住我哋投票咧，選一個咧，就係我哋覺得全世界最重要嘅事。咁咩叫事咧？就 think everything，OK， 可以係物質，可以係概念，可以係行動，可以係人物，可以唔係人物。對於全世界最重要嘅事係乜嘢咧？你認為？好，俾5秒咁多啦，你哋諗一諗啦，跟住咧，大家可以講出嚟，講咗出嚟，阿師母寫低，跟住咧，因為冇白板啊，揾唔到，咁啊寫低晒之後咧，我哋投票，你睇下我哋好聲團契咧，覺得咧全世界最重要嘅事係乜嘢？有嘢講，真係和平喎 ，OK。當勞蟲嘅關稅唔關我事喎，關事原因嚟嘅，點都有啲關係嘅。哇！你咁政治嘅講啲嘢和平咁樣，其他人地震最重要嘅事係地震啊！照寫啦，照寫啦，咩都得喎，咩都得喎 ，everything 喎好，諗完㗎啦，5秒其實過得好快嘅。OK， 你覺得最重要嘅係乜嘢？冇嗰樣嘢唔得嘅，全世界都需要嘅。聽唔到，手提電話跌咗就要跳樓㗎，基本上依家網絡添OK， 我估唔到你哋答呢啲嘅答案，唔緊要，仲有冇人講講多幾個啦？你諗下，全世界最重要嘅嘢喎，冇咗嗰樣嘢唔得嘅喎。食物照寫，信仰愛 OK， 仲有咩救恩邊個講啊？師母仲有咧？點解冇人講耶穌嘅？好緊要信仰講咗寫咗，仲冇？全世界最重要嘅事唔一定係講信仰嗰啲嘢嘅，咁但係冇咗唔得嘅，你覺得？好啦，嗱，俾多2次，仲有冇？仲有咩？你中意講就得㗎啦，冇所謂嘅，我哋投票啫嘛。即係老師話水啊！哇！呢啲先知嚟嘅喎，我覺得係科學家嚟嘅，制水咗。有啲人都唔好諗參與你話咩？太陽所以有啲人拜太陽神啦，以前係咪？係嘛？又要水咁樣嚟拜嗰啲龍神風雨神即係拜巴力。OK， 生死教育OK， 好啦，投票咯喎。咁師母請你用你清脆響亮嘅聲音嚟到去讀每一個，跟住咧大家就舉手，舉幾多次都冇所謂，呢個好唔好啊？不過可能都係1次好啦，因為咧費事數咁多次嘥晒時間。嗱，你只係揀一次，你覺得最重要啊嘛，1次啫。唔係，我每一個佢重複嘅時候，佢就舉㗎啦。你係咁㗎 ？OK， 好啦，嗱，咁你快啲有幾多個字啊？和平，當中級嘅關心未舉字。關稅地震、愛、救恩、信仰、手提電話、網絡、食物、耶穌、水、太陽、生死教育。生死教育，好黑色喎真係。不如講康恩都嘢。全世界最重要嘅事要靈福堂講笑呢啲OK， 嗱，你聽咗1次啦，咁你投你寶貴嘅1票嘅啫喎呢度 everyone 每人投1票嘅啫喎 OK， 好，先後不拘不過今晚同先係次序啦。好，你講和平，舉手，3、4、5，
關稅啊，唔係關心啊，關稅啊，最應該係佢，我覺得。就係咧，地震唔好重要，大家覺得自己都唔舉翻。OK， 就係愛2個、3個、4個。救恩得1個竟然，2個啊？哦 ，OK， 就係咧信仰，1、2、3，呢個冇下巴呢個尾，你係咪㗎？即係幾多個啊？再舉個，1、2、3，好嘅，好，手提電話。你好重要啊！大家小心啲啊，唔好搞咗手提電話啊！佢話生命危險啊！網絡冇啊！食物，我係神仙嚟嘅，唔使食。你係咪㗎？你唔係，你選擇咗唔舉啊 ？OK。好，耶穌。2個，好危險。水，1、2、3。太陽。大家生活喺黑暗都唔緊要嘅，得。生死啲咩嚟嘅？冇啦係嘛？贏唔贏出嚟邊個啊？和平。第二位就係愛。第3位就有2個，就係信仰同埋水。哦，即係水就包括呢啲啊 ，OK， 非常好啊！多謝師母嚇，好啊，俾啲掌聲大家嚇，係估唔中嘅。下一張。咁咧佢呢本書咧我哋唔係跟即係第1同至第7課係跟次序，跟住咧我哋就pick一啲嚟到去講嘅 ，OK？ 咁呢一課咧係講團契嘅嚇，佢係即係第2個部分，第3個部分咧就係逐個講啦，敬拜嘅團契啦，團契嘅第2課嚟嘅，就叫做最重要的事，就係第16個 chapter，OK？ 咁大家可以咧即係翻去溫習下喎嚇。咁佢講嘅最重要嘅事係咩咧？得啦，好啦。大家一齊讀啦，1、2、3，生命全關乎愛。咁其實咧實在太多重要嘅事係咪？咁大家記得咧，《標竿人生》呢本書咧，即係嚴格嚟講咧，佢寫俾基督徒之餘咧，佢亦都係寫俾所有人。所以你見到咧有啲嘅 topic 嗰啲內容咧，你作為一個基督徒，如果你信主上得耐咧，應該都係知嘅啊。咁但係佢要再去用呢個標竿人生目標人生呢個方式嚟到將個信仰咧去表達俾唔同嘅人聽。咁所以咧嗰陣時係賣得好緊要㗎嚇，即係過億嘅銷售啦。咁喺當中咧，其實幫到好多有冇信仰嘅人都好啦，去理解一個基督教嘅信仰。咁其實你見佢每個 chapter 咧，佢都有一句嘅啊，呢個係第一句嚟嘅，就係呢個 chapter 第一句，生命全關乎愛嚇。如果咁樣睇咧，大家認唔認同咧？即係生命咧最重要啊，或者係所有嘅嘢都係關於愛呢樣嘢。嗱，咁你諗一諗咯喎，你有冇信仰都好，你有幾深去理解基督教信仰都好，即係愛係咪最重要嗰樣嘢咧？大家咧諗一諗喎，愛係咪最重要嗰樣嘢先？係啊。係點解？邊個講啊？我。係點解？如果有得愛就即係從一個信係，即係從一個實用嘅角度嚟睇係嘛？即係愛係即係實踐嘅好重要嘅一樣嘢嚇。有冇聽過一句啊？神就是愛啊嘛。即係其實好多嘢都重要嘅。咁照計我哋基督徒咧，耶穌就重要啦，耶穌係三位一體神就重要啦。咁但係神點樣表達咧？有光啦。係嘛？神係光啊嘛，眾光之父啊嘛，係咪？但係咧，呢個表達咧，其實佢話最重要嘅事係咪愛咧？都頭先都爭啲勝出啦，即係要分薄咗，界走咗啊嘛。其實你話愛咧係咪最重要咧？我哋再認識呢個題目先，好唔好？咁聽完之後睇下大家覺得 revisit 翻呢個問題咧覺得點？好，下一張。咁但係咧喺講呢個話題咧要停一停嚇，因為咧
即係講到爛晒啊！你明唔明我問題喺邊度啊？即係講愛啊，喺教會梗係講愛㗎啦，講彼此相愛㗎啦，神就是愛啦，聽得太多。咁傳道人有陣時講道咧，或者查經咧，最難就係講一啲 topic 咧，就係一啲我哋咧好熟悉嘅 topic 啊，熟到爛嘅 topic，以為熟到爛嚇。咁就變咗咧，我哋再重新去認識咧，有時聽到啲説話咧就話：我都知㗎啦，係嘛？真係咁樣諗㗎喎，就算唔係講出嚟咧，心裏邊都咁諗喎，又係講呢啲係嘛？我有一次講到都講係嘛？我引用其他人㗎咋嚇？講到嘅內容係講咩啊？不外乎信、望同埋愛咁樣，係咁講嘅喎，咁又係喎咁樣，跟住成本聖經嘅指向講邊個㗎？講神同埋指向耶穌基督㗎嘛，咁啊梗係講耶穌基督㗎啦。咁變咗即係你要明白咧，係好難講嘅，即係要重新講一啲嘅內容出嚟，大家又好似成日聽咁樣。咁但係我諗，即係停一諗啦。我哋點樣可以重新再思想一啲我哋熟悉嘅課題咧？今次呢個都係講愛，講彼此相愛。上次師母都講愛神，或者我哋點樣令神歡喜啊嘛。咁呢啲題目成日都講嘅。咁我想同大家一齊諗下啦。嗱，依家又一齊講，我唔分組啦嚇。點樣可以使我哋重新可以思想呢啲嘅課題會好啲咧？會幫到我哋。譬如就講愛啊，咁我哋點樣可以？即係喺成日講呢啲話題裏邊咧，係會幫到我哋嘅咧。有冇人分享下？即係 tune 翻我哋嗰個態度先，我哋點樣可以幫我哋？有冇人講下？可唔可以調翻轉講啊？嗯。如果冇愛會係點咧？如果冇愛會係點 ？OK。如果咁講咧，即係話咧，將啲熟悉課題咧，有陣時咧就調翻轉嚟講，用另外一個角度去思考。O.K. 喎，呢個係嘛？即係譬如我哋講謙卑咁樣，你成日都講㗎啦。咁如果一個人唔謙卑係點咧？咁即係嗰啲方向啊，個套路嚟咁。仲有冇其他意見啊？即係啲熟悉嘅課題，尤其是喺教會聽到啲屬靈課題，我哋都應該知嘅課題，點樣可以重新每次諗嘅時候會好啲咧？去討論得。有冇人有咩意見？邊個都講得過，冇所謂。嚇，講下仇恨啊！你講多少少，即係如果講愛，我哋要講下仇恨，即係冇愛或者係愛嘅相反，即係同頭先嗰個有少少關係啦。即係如果冇愛係點咧？咁如果呢個世界冇愛得嚟充滿咗仇恨係點咧？我哋探討下呢個問題，咁即係都係呢一個角度啦。即係將啲課題咧，有陣時我哋反轉嚟諗，或者即係都係喎。今次有少少嘅，最尾嗰度。OK， 仲有冇另外一啲方向啊？可以使我哋重新再去諗啊？斬件啊，係啊，幾深奧喎，都講多少少啊！如果我呢個課題咧，點斬件啊？可唔可？可能係啦，即係會唔會係多啲角度去思想啊？或者根本嗱，你講愛咧，其實喺聖經嗰啲話題，或者係就算係謙卑啊，即係總之嗰啲屬靈嘅話題咧，我講多少少啦，好快。其實佢嗰樣嘢，如果個內涵係好多嘅咧，嗰個斬件啦，或者你 different level 啦，或者係仔細一啲去探討啦，其實係一大抽嘢嘅。即係譬如你話，成本聖經都講耶穌喎，咁係啊。但係講耶穌嘅乜嘢咧？點樣講法咧？裏邊嘅內涵係好多嘅。OK，譬如生死教育係嘛？生死教育唔係生就死㗎啦，跟住教育啦，咁仲會講咩？咁但係其實咧有好多 level 去講嘅，即係我哋就要有個了解咯。就算愛咧，我哋都講好多，有好多唔同 level 嘅愛嘅。頭先一個相反又係啦，或者係其實有幾多種愛嘅咧？或者聖經提嘅愛咧，係對象係有邊一種咧？喺嗰啲裏邊點樣去聖經係點樣處理嘅咧？成本聖經都講愛喎。約翰福音點講愛嘅咧？係嘛？哥林多前書保羅點講愛嘅咧？係好唔同嘅嗰個切入點。咁仲有冇一個意見啊？點
點樣可以將啲熟悉嘅課題重新傾下。我今日咧就會一間分組咧就會做 case study，OK，討論下，即係有陣時咧講嘅空泛有啲或者係都知嘅嘢，但係一進到啲 case study 咧一齊討論咧，你發覺到咧又真係嗰啲 case study 係有機會發生嘅咧。咁我哋有討論咧就知道咧，咦原來有好多位咧，其實我哋所謂想講愛嘅時候咧，你實踐到嘅時候真係好唔容易喎嚇。咁咧最近就唔係最近咧，尋日碌 Facebook 嘅時候咧，睇到睇到啦，記得。咁香港最近有套新戲嘅，咁咧有人話值得睇喎，有個信徒即係佢分享啦嚇。嗰套戲咧叫做《不赦之罪》啊，大家聽到未？有冇人聽過呢套戲？因為啱啱出嘅啫。咁咧主角係邊個啊？大家都識㗎，黃秋生。咁咧佢做咩角色咧？嗰個故事係咁嘅啦，唔會劇透嘅，因為咧佢個故事個 setting 咧大家都知㗎啦。但係佢點樣演繹去探討個問題，點樣處理嘅咧？就係咧黃秋生咧就做一個角色咧，就係一個牧師，基督教嘅牧師。但係佢個女就俾一個少年人強姦咗。咁跟住咧，其實嗰套戲就圍繞住呢一個咁嘅 setting 呢個咁嘅故事咧，就特別咧點解佢將黃秋生嘅即係要係一個牧師嘅角色咧，就因為咧佢要講到個矛盾，即係 suppose 傳道人要講愛㗎嘛，係咪？要講赦免㗎嘛，係嘛？但係自己個女俾個少年人強姦咗，咁你點樣去處理咧？即係裏邊咁樣咁係嘛？我唔係同套戲有咩關係嚇，不過咧就係真實嘅一啲嘅個案咯，甚至我即係今日完咗團契，我要去另外一個小組，嗰個小組咧有一班嘅弟兄姊妹咧，即係預備咧，就因為小組裏邊有個成員嘅屋企人咧，可能短期內啊，可能有不治之症同埋要過身，跟住咧我同埋另外一位牧者咧就要去同佢哋傾下咁樣啦。咁我預備裏邊咧喺嗰個即係講緊傷痛啊，講緊哀傷啊、離世啊咁樣咧，其實真係有好多個案睇到，即係話咧原來呢啲嘢咧唔係冇發生嘅，係會不斷有發生嘅。所以講緊愛咧呢啲嘅課題咧，其實有好多 case study 咧，我揀咗兩個嚇，係都係真事嚟嘅，即係從真事變出嚟嘅。咁睇下間大家咧傾嘅時候咧，你會點樣睇咯嚇？咁我希望就唔好好似黃秋生嗰隻啦，嗰啲真係哇，即係倫理爭議咁滯嚇，即係亦都唔係個個會面對到，但係希望透過一啲咁樣可以重新再去諗呢啲課題咯。咁但係即係喺呢度停一停諗一諗咧，最後一句咧就係希望大家咧都真係喺神面前咧，好多時你讀到一啲嘅信仰嘅內容啊，其實每日嚟修嚟再睇聖經咧，都係我哋知教好多嘢都。但係資格裏邊咧，我哋一定要一個 open 嘅嚇，就係讓神咧再一次透過啲經文啦，或者聖靈去提醒我哋咧，有啲乜嘢我可以再學到、再更新，好唔好啊？即係嗰個 humble 係好緊要嘅嚇，尤其是我哋咁大個人係咪 ？OK， 好啦，停一停啦，跟住我哋繼續落去咯。咁有咩角度咧？其中一個角度咧就係再睇聖經嘅提醒啦。咁喺呢本書裏邊咧。我今日引用聖經絕大部分都係嗰個 chapter 裏邊嘅，咁佢提咗好多關於愛嘅經文嘅，咁其實咧我哋再 revisit 再睇咧，好似師母上次講啊，其實我哋如果係想聽或者係想了解神要我哋去中意做嘅事，梗係睇聖經啦，係咪先？成本聖經都係神蹟嚟喺度，我哋都要真係去聽下聖經點講嘛，咁所以咧先讀聖經，好繼續，好啦。咁呢個亦都係佢呢個 chapter 先講嘅一段經文嚟嘅。咁佢其實咧就呢段經文亦都好多人引用啦，愛篇啊嘛，係嘛？咁我哋我仔個教會咧，方呢個教會咧，今日就會傳道人結婚啊，唔知會讀呢個咧嚇。逢親結婚啊嗰啲咧，實讀呢個嘅。咁但係多數就唔係讀呢幾句，就讀後邊嗰啲愛是恒久忍耐有恩慈嗰啲咁樣啦。咁但係呢幾句咧，我將嗰個標點符號我自己 rewrite 過因為咧個標點符號其實有啲意思嘅我希望咧呢個標點符號改少少咧佢本身都有一個對偶啦3句，咁大家咧可能有唔同嘅感受
都係唔好一齊讀啦，睇到經文度啦。嗱，咁第一句咧就係、我如果能講萬人嘅方言和天使嘅話語，點解我用一個叫做呢、個叫咩省略號咧？因為其實咧佢可以插好多嘢落去都得㗎。我若能講好多讚美人嘅説話，或者天使嘅歌聲咩都好啦，其實你 feel the best 係咁填都得㗎。你講到啲炸嘢都好啦，無論你講幾多，卻係沒有愛嘅話咧，所以個破字好啦，就會點啊？你又成咗個鑼咯，拔咯，得把聲咯，啪啪啪啪咁樣，即係唔好騷擾大家耳仔啦，即係冇意思啊！你啲音樂幾好都好啦，言辭幾好都好啦，但係冇咗愛呢一個嘅 substance 咁咧其實呢啲係冇意思嘅。好啦，跟住第二句啦，我有先知講道嘅能力，明白該我嘅各樣知識啦，即係喺信仰上面咧，你話好勁乜都嘢有啦，對，但係冇愛咧，咁啊算不得什麼。你有幾多恩賜都好啦，冇意思嘅喺教會點勁都好啦好啦，但係第三咧就最刺激嗰個腦袋嘅因為咧一般嚟講都係話咧，你周濟窮人係咪好嘢好啦，我又將所有周濟窮人，甚至係捨己身叫人焚燒，哇！我為咗我老婆，哇火燒都唔怕啦咁樣。但係可以咁樣做嘅，都係可以係冇愛嘅，無論你填咩都好，你做咗幾樣嘢好似好偉大，但係冇愛咧，仍然與我無益。咁係咪好強調呢度？呢個相反嘅講啦所以咧呢幾句咧，我覺得我再讀嘅時候咧，其實都好 powerful 嘅。即係你見我愛篇咧，呢三句説話先擺出嚟，就係俾我哋睇咧，冇咗愛咧，好似頭先阿哥點講，冇咗愛咧係冇用嘅，乜都冇，你做幾多好嘢都冇意思嘅。OK， 咁好啦，跟住。咁佢舉另外一節經文加拉太書啦，我哋一齊讀啦呢句短短地，預備1、2、3，因為全律法都包在愛人如己這一句話之內了。我都冇乜人讀喎，再嚟個1、2、3，因為全律法都包在愛人如己這一句話之內了。成個律法，即係我哋講舊約或者係律法書，咁喺加拉太書保羅話咧，全律法即係包咗喺一句嘅咧。即係如果你用聖經 summarize 一句咧，就係、是、愛人如己啦咁樣，好厲害喎！即係話呢個愛人如己咧，呢、這個愛呢樣嘢咧，係聖經嗰個核心之中嘅核心嚟嘅。好，繼續。呢啲係我哋知嘅嘢，不過咧你要即係我想 highlight 佢強調嗰個位。呢句咧再引申落去咧，就係、是、耶穌咧去答嗰個法利賽人咧喺個聖殿嗰度咧考問佢啊嘛。咁嗰個人咧就話啦：夫子，律法上誡命邊條係最大啊？最大嘅誡命啊嘛。耶穌就話啦：我哋一齊讀下邊嗰字嗰扎嘢1、2、3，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的神，這是誡命中的第一，且是最大的。其次也相仿，就是要愛人如己。這兩條誡命是律法和先知一切道理的總綱。愛神愛人啊嘛。咁大家都知道啊，大誡命啊嘛呢個OK，咁我唔詳細講啦。但係再睇嘅時候咧，即係你見耶穌咧，你要明白咧，佢要答嗰個法利賽人咧，佢一定中嘅喎一個嘅概念嘅啫。邊樣嘢係最緊要㗎？成卷聖經，佢真係講愛喎，一個愛神嘅愛人。你可以話上次阿師母講過愛神，今日咧就同大家談到下愛人啦。好，下一個。咁跟住仲有2節經文啦我覺得都讀埋啦，因為同我哋好有關係嘅。佢講愛咧係特別咧係從我哋啲弟兄姊妹開始先嘅咁呢度我讀啦佢話耶穌話啦：我賜俾你哋一條新命令，就叫你彼此相愛。我點愛你哋，你哋亦都要點樣相愛。你哋若有彼此相愛嘅心咧，眾人就因此認出你們是我的門徒啦。即係所謂門徒嘅 signature。即係話人哋見到呢個教會呢個團契咧，如果佢見到彼此相愛咧，佢就知道呢班係屬於耶穌噶啦。你呢班人咧冇愛嘅，呢班人唔係屬於耶穌嘅，就係咁簡單呢個signature嚟嘅。好，跟住喺15章咧，佢繼續講啦。即係因為其實約翰福音咧有好大嘅篇章咧，耶穌咧係喺最後
面對嗰個十字架之前，同門徒講好多嘢嘅。咁呢個15章咧就好出名啦，講葡萄樹之子啦，跟住講到咁上下咧，我哋一齊讀呢一段聖經啦15章12至14節，好，預備起，你們要彼此相愛，像我愛你們一樣，這就是我的命令。人為朋友捨命，人的愛心沒有比這個大了。你們若遵行我所吩咐的，就是我的朋友了。如果上次你有翻咧，阿師母講咧，即係神係我哋朋友啊嘛，係啊，即係朋友先至 friend， 當你係 friend 先至講嘢俾你聽咁啊嘛。咁其實你見到呢個提咗2次，即係講到咧一個朋友咧係應該係點嘅咧？你會遵行神嘅命令啦，上次師母講啦。而一個朋友咧，即係亦都係會為人去捨命嘅。其實呢個講緊神佢自己佢作為你同我嘅朋友咧，佢用捨命嘅行動咧嚟到去證明俾我哋聽佢點樣愛我哋啦。咁我哋明白啦，呢個救恩啦。咁但係佢要引申咧，你見13章15章都係掕到落去，就係耶穌個 role model 個榜樣，俾到我哋知道，我哋都要咁樣去彼此相愛喎。哇，咁都好大鑊喎！即係我哋都要好似大家嘅朋友咁樣為大家捨命亦都係一齊去遵行神嘅吩咐去彼此相愛喎。OK， 好，下一個啦。咁咧，所以咧，即係聖經嗰個提醒咧，大家去思想一下，一陣間我哋都會掂到嘅咁但係都係即係再一次 highlight 翻彼此相愛嘅重要咯。咁我哋講緊團契係真係要再 visit 翻呢個咁當然我陣間要快啲咧，一齊傾下一啲嘅即係所謂 case study 啦大家一齊睇啲 scenario， 睇下大家點樣去睇，去再深化啲呢個題目。咁但係喺邊個人生咧，喺呢一課裏邊咧，我就 summarize 咗好簡單攞啲標題嚟講講幾句俾大家知道咧。你可以翻去再睇嘅，佢呢個角度都係幾好嘅提醒，我都覺得唔好 miss 咗。好，下一個逐過嚟咁其實咧，佢嗰課有我將佢分析咗啦，有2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就確認基礎嘅想法，即係一啲嘅基礎想法，你一定要肯定佢。好，3樣嘢。第一，生命要有愛先有價值嘅。我唔想講好多啦，呢度你要理解佢。好啦，愛係永存嘅，呢度要講，因為佢就講咧，即係從你記唔記得標杆人生好講一樣嘢咧？我哋所做嘅嘢咧係指向永恆噶嘛，影響到有永恆個影響噶嘛。咁但係乜嘢嘢帶到落永恆咧？係咪？係咪啲金銀財寶？係咪你嘅身份地位？唔係，邊樣嘢係帶到去永恆咧？係愛。我覺得呢個提醒係非常好嘅，即係話如果喺呢度我哋冇彼此相愛，或者我哋個生命唔能夠有愛，其實我哋去到永恆咧冇嘢交賬，仲要係即係唔能夠俾神嚟到去喜悅啦。所以咧下一個咧就係神係用愛嚟到去評估我哋嘅人生嘅，或者我哋嘅將來。即係將來翻去咧交賬咧，有陣時我出3幅出隊咧就話：喂，上到天堂嗰度，耶穌話你點樣可以話俾我聽，你可以入到嚟呢個天堂啊？咁喺天堂門口咁樣，跟住答佢2個3幅問題啊嘛其實係咪咁咧？我覺得一定唔係咯反而其實好簡單嘅啫。你上到天堂門口咧，當係咁啦，跟住應該有個 scan 打嘅，一 scan 一條scan 晒你嗰啲人生嗰啲嘢。哇！呢條友冇愛心嘅咁樣，唔該係嘛？咁當然唔係從呢個睇你去唔去咗天堂，不過咧好快判定到㗎啦，因為咧神係用愛嚟去評估我哋嘅人生，同埋你係一個點嘅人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就係一個基礎想法啦。記住呢幾樣嘢喎，個愛咧唔係淨係講好 practical 依家究竟我愛係能唔能夠有 return 嗰啲嘢，而係話神要我哋從呢個角度嚟睇下，究竟我哋係一個點嘅人啊？你呢個人根本冇愛嘅，你做一個基督徒嘅都係好廢嘅，係咪？好，第2樣咧就係實踐啦。佢每個都有個 box 咁樣咧，有啲證據嘅。佢話關係就係人生嘅全部自己諗一諗。OK， 下一個。第2方面咧就係佢提到一個實踐嘅問題，愛同埋實踐愛咧個時間係點樣咧？2點。第一，佢話要表達愛嘅方式咧係付出時間。其實佢好具體嘅，即係話你點樣愛人啊？你唔好講啦，你花時間去同人哋一齊啦，你花出你嘅時間去做嗰樣嘢啦，係嘛？
你話我關顧嗰個人你打電話俾佢啦，嗰個人咧你唔係機械式喎，我要打電話俾佢喎，跟住咧就睇住個錶，好啊3分鐘算啦。如果嗰個人要同你傾1個鐘，你傾唔傾啊？傾，你個愛嘅表達你要付出時間，真係嘅，你真係關心一個人，你真係愛一個人，你就會付出時間為佢解決問題也好，陪佢一齊也好，所以佢特別指出咧就係、你付出時間先表達你啲愛㗎，唔好得個講字啦，係嘛？好，第二咧，最佳嘅時間去愛咧就係依家，唔好拖啦，依家就係唔好喺度遲啲先啦，遲啲先啦。OK， 明啦嗬？呢個就係咧喺呢本書嗰度佢俾我哋提醒嘅。OK， 可能你冇咁樣諗但係咧呢個希望俾到大家有個目標啦。佢話時間就係你能夠俾人最大禮物嚟嘅。你認唔認同我唔理你㗎？你自己思想下。好。咁其實咧，頭先有一句咧，我未讀過嘅一句嘅，其實佢前後咧有包住嘅喎。加拉太書嗰度佢前面就話咧，弟兄們，你蒙召嘅時候咧係要得自由，但係你唔好將你哋嘅自由咧當作放縱情慾嘅機會，總要用愛心互相服侍。佢諗咗咩概念喺度咧？佢就係咧將個自由同埋愛心諗咗一齊，即係話咧，其實咧你同我愛唔愛人？愛唔愛弟兄姊妹咧？係你嗰個自由嚟嘅，神俾你嘅自由你做與唔做當然佢呢度講緊，你唔好將個自由去做咗嗰啲唔好嘅嘢。咁即係話我哋要將個自由去做啲好嘅嘢，就係愛人如己啦。咁所以佢中間就話啦，因為全律法都包喺愛人如己呢句話裏邊，所以其實係即係話愛心服侍咯，係嘛？既然係咁重要啦，你就要擺時間，你就要用你嘅自由去愛人。好啦，第二咧就係反面啦。佢話第15節，你們要謹慎，又係相咬相吞咧，只怕彼此消滅啦。頭先你講啲好有智慧係嘛？講下點樣恨啦，係嘛？因為個反面就係相咬相吞啊嘛，彼此相愛。咁佢提醒即係話有陣時我哋會落喺呢啲情況咯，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再睇多節經文啦，呢度最後噶啦。其實咧喺個實踐嗰度咧講理論咧，我哋知道要愛，但係的確係有好多相咬相吞嘅事，或者有陣時我哋係做得唔夠好嘅，或者教會嘅羣體都好係有困難嘅。咁但係咧跟住呢句説話咧，希望都幫到大家。呢句説話咧都作為我嘅一個安慰啦，同埋一個實踐嘅一個好人性化嘅一個鼓勵嘅。我呢句説話係好幫到我嘅就係羅馬書12章18節一齊讀預備1、2、3。若是能行，總要盡力與眾人和睦。你答下咩意思啊？佢係咪話你要同眾人和睦啊？係咪啊？係，梗係啦，同眾人和睦啦，彼此相愛啦。但係有啲唔同喎。如果做得到，即係如果你個廣東話，如果做得到，你盡力去同人去和睦，即係話咧呢個人性嘅位喺邊咧？有陣時係做唔到嘅，即係有時未必係關你事嘅，或者係關我事，但係嗰件事已經發生咗啦，即係冇咗個和睦嘅可能，真係喺教會裏面成日都見㗎啦。你有冇啲朋友啊？嗱，你話俾我知㗎嚇，你話俾我知啊！我唔係神父啊，唔使同我 confess 啊。翻到教會咧，你有冇見到啲人喺度避開嘅？我都有啊！你唔好話啊！我坦白同你講有陣時唔係我想係咁但係佢無啦啦疏離咗我咁樣，唔知發生咩事又唔睬我，冇辦法啦，係嘛？咁但係呢句咧就個意思就唔係話你唔係盡力去。盡心盡意盡力去愛神啊嘛，同埋愛人如己啊嘛，你梗係要盡力啦。但係呢句即係聖經好好嘅我成日話咧，滕近輝牧師寫嗰本咧叫偏差與平衡咧，佢就將嗰啲聖經真理咧嗰兩個 M 一齊講嘅。呢個就係啦，你係要盡力愛人，但係你做唔到個和睦咧，你有陣時就即係都可以let go，因為你盡咗力啦嘛你如果做得到，你盡力啦好大安慰嘅對我嚟講，係嘛？嗱咁所以咧所以咧我哋咧就我希望去翻一個人性嘅層面，即係話咧我哋
唔會改變嗰個方針嘅，係一定要愛弟兄姊妹，盡力嘅愛神，盡力愛人。但係亦都有好多真實嘅情況，我哋喺教會或者喺唔好話教會啦，喺我哋嘅人生裏邊係做唔到嗰樣嘢，做得好好，咁我哋要再 revisit 啦。咁不過咧，我哋盡咗力，呢個係最緊要嘅，就唔係話我都知㗎啦咁樣，算啦咁啊，唔係嘅，永遠都可以再做。好啦，咁所以同大家咧就傾下啲衰嘢咯嚇，俾啲 scenario 大家嚇，透過討論咧嚟到去反思學習下。呢個愛呢件事嚇，準備好未？大家分享咗先，開始㗎啦嚇。好，如果咧你發覺某個以前咧都幾熟嘅一個嘅弟兄姊妹，即係肢體啦嚇，突然之間喺教會對你好冷淡，你唔知咩原因嘅啊，即係無啦啦有某一兩日或者係可能咧，咦開始唔係好睬你喎咁樣，你有咩感受咧？好啦，跟住。有一日你知道佢家人咧就病重，你會點樣做咧？明啦嗬，明啦嗬。啊，一陣間嗱，我會揾代表等你講下㗎嚇。你依家喺度做討論先，好。咁應該差唔多啦嚇。啊，因為呢啲又係傾好耐都得嘅。咁我逐組咧都想睇下你哋有冇啲討論咗嘅一啲 insight 俾我哋睇。好由嗰組開始先啦。咩嗰組先啦？唔係佢係推緊。真係唔理啊，走啊！係啊，但係而家我哋唔可以。好，大家聽住講啊！我哋呢組咧，大家都曾經試過呢個都唔係一個 scenario 嚟嘅，係真係大家都實放。個個都實放都試過。我諗大家個感受就係男士嗰方面就覺得，如果突然間唔睬我，咁咪算咯。咁大家就即係保持呢個距離啦。然後大家就係咁樣啦，咁女士可能就會比較女仔就比較 emotion 啲啦，都會即係會覺得唔開心啊，或者都好想翻啦，究竟係咩情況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啲感受啦。同埋我哋覺得即係我哋講到愛呢樣嘢，都唔係話淨係我付出好多愛。嗰邊有回應啦，咁我哋都希望就係有時我哋雙方面嘅，即係我哋付出嗰邊都要俾個 feedback 咁樣，係講嘅就係咁咯。OK， 好，隔離一組啊。我哋都有呢個經驗啦，特別係我啦，咁我只可以就係你唔知道點解咯。但係咧，可能咧，我頭先講，我自己覺得係因為而家咁嘅年紀咧，你唔會覺得好介意嘅。即係如果我係走翻20歲嗰陣時咧，我會好介意。做乜你唔睬我？你即係我哋咁好，我會翻啦。但係而家我哋覺得咧，應該好平淡。咁就算啦。即係嗰個心態同埋你唔會覺得耿耿於懷，因為你會發覺其實呢樣嘢係好似等閒嘅事會發生。你哋嗰組係佢講係咪代表緊你哋㗎？我見有啲20歲可能都係咁上下啦。OK。頭先講佢話男士咁樣話包晒喺男士，咁係咪真係咁先 ？OK。好啊，我想我同呢組講下先。我哋對於第一條問題咧，就係如果我哋可熟嘅肢體突然之間好冷淡，都會有啲 hard feeling 嘅，有啲就係、有啲就係覺得都隨緣啦，唔係好緊要啦咁樣，咁都係好輕鬆咁樣就即係按嗰個時間或者係適合嘅時候或者機會就再 approach 嗰個對方。唔係喎，唔知咁多。唔知咁多。可能係你講，唔知咁多。男士覺得隨緣啦，是但咧咁。女士咧，我哋就覺得會唔會當中有一啲誤會啊，令到佢有咁嘅態度啊反應，因為係可熟嘅肢體啊嘛，可能我會揾佢啊，我哋會揾佢，即係問下究竟發生咩事啊？係咪最近我做錯啲乜嘢令到你唔開心啊？你突然間好似對我好冷淡咁嘅，即係我哋會 find out 點解咯，同埋我哋會珍惜嗰個情誼啊。即係如果係大家都好熟嘅，我哋會珍惜咯，會嘗試揾出個原因咯。
你哋有冇講病重啊？如果病重會點啊？不如呢幾組講病重。如果即係你哋全部都有經驗㗎啦，係咪啊？我哋呢組係有人係冇乜呢啲經驗㗎，係啊，真係有人冇呢啲經驗㗎，要諗㗎。咁但係你哋嗰組講下，如果嗰個人屋企人病重，你會點？我哋呢組員係會繼續關心呢一個朋友嘅，會 send message 啊。即係你睬我啫，但我 message 突破萬丈。OK， 你嗰度咧？大致略同啦，第一個問題，但係我哋會覺得而家現今嘅世代好多人行路咧都係有啲人諗啊。OK。咁所以會主動啲行埋進，最多係幾次真係唔睬你。即係要 confirm 咗佢係咪真係唔睬你先。好多人都係睇唔到。係。撞唔到。係咯。咁病重就會問我哋有咩幫助，有咩可以幫到佢。係。介紹醫生介紹醫生。OK。我最緊係講嗰樣嘢咧，我都好似講過幾次俾大家聽啊，即係我稍為生得高啲啦，個下巴比較兜啲啦，諗嘢嘅時候會向上望啦。我成日俾人誤會好串嘅樣，有陣時話牧師唔睬我咁樣，你真係如果記得有人咁樣同佢講咧，你幫我講好説話。有陣時我真係你做乜喺度諗緊嘢真係啊，即係會有誤會咯，有陣時係啊，真係好煩真係。好。如果個肢體係突然間好冷淡嘅，咁我哋都會自己say hi嘅，同埋會答你問題，呢排係咪唔舒服啊？乜嘢？咁啊睇下會唔會有啲乜嘢情況啊？咁但係如果都繼續唔對我哋好冷淡嘅，而我哋又知道佢屋企人病重嘅，咁有兩樣嘢。第一就睇我哋識唔識佢屋企人。如果識得屋企人咧，就直接去關心佢屋企人就算啦，就即係跳過嗰個弟兄姊妹。咁但係如果我哋唔識得佢屋企人嘅，我哋都會照樣繼續去關心佢咯，就係咁樣樣。好，咁多謝大家分享，應該仲有好多嘢可以諗嘅。我話俾你聽咧，我諗呢個咧係因為真實發生喺我身上嘅，而且係 on and off 咧咁多年都會有啲嘅，係啦，都會有啲嘅，無啦啦嘅喎，即係唔係話我好明顯知道我係得罪咗佢啲咩，我真係唔知。但係咧，亦都唔係話突然之間嗰一日咁我有 confirmation 嘅，即係一而再再而三，甚至咧所以唔係淨係女士㗎我做包埋我係會主動問佢嘅，即係去到一個點，真係好似有啲問題喎咁樣，有主動問嘅。咁但係有一個咧主動問咧嗰個人咧，佢都話我冇嘢㗎，其實，即係我問咗佢，佢都話冇嘢喎，但係佢繼續用呢個態度對我，都有喎都好困難嘅，所以咁但係咧，我覺得我會即係喺我嘅即係呢啲分享上啦冇話絕對嘅答案。因為個個情況唔同，咁但係譬如喺呢個 scenario 裏邊咧，我真係做過啲咩咧？我諗坦誠啦，即係又真係有陣時，頭先弟兄都講得啱嘅，有陣時你無啦啦咧係好尷尬咧，你要有揾個位，一個適合嘅時機，即係有陣時可能女性會比較容易主動啲去做啦，咁樣，咁我都有主動，但係我都唔係即刻啦，係咪先？咁所以其實主動同埋一種坦誠我覺得都好緊要嘅。另外咧就係人還人咯，事還事咯，即係譬如佢屋企人，咁又唔係佢，係咪？咁其實佢譬如如果教會嘅場景啦，咁我嗰個人佢唔知聽咗啲乜嘢，可能我估係啦，唔知聽咗啲乜嘢，對我有啲嘅批評或者咩 ，which 我亦都坦誠問佢有冇咩問題，佢又冇同我講，我係唔可能知道究竟佢聽咗啲乜，係咪因為咁嘅原因？咁無論如何點啦，但係佢屋企人我識噶嘛，咁我真係咁喎，我 WhatsApp 佢屋企人即係有屋企人有事或者有啲情況咧，咁我發覺屋企人又冇嘢喎對我係嘛，咁你咪可以從嗰度咯。咁頭先有個好好嘅，我覺得講得，其實可能呢一件事就係一個機會俾你去同佢有一個好嘅溝通，因為佢屋企有需要，咁你咁樣問佢，咁正常人就算同你唔係幾好嘅，係嘛？咁但係你問候佢屋企人真係真誠嘅問候，我諗嗰個人佢都會接受，或者可能呢個一個機會係
係改善咗個關係咧？係嘛？咁所以呢個都係好好嘅 point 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同埋禮貌都要保持咯。佢唔睬你，咁你咪繼續係咪唔睬佢咧？可能都唔睬，但係有陣時真係㗎。我覺得好 sad 一樣嘢咧，即係我希望我哋團契，我哋彼此鼓勵唔好咁做啦嚇，就係即係應該會做一樣嘢，就係無論嗰個人佢同你咩關係，唔該保持個禮貌 ，OK 啊？除非佢係諗緊嘢啦。如果你話牧師冇禮貌，咁你唔該你提醒我，多謝多謝。等我咧可以俾翻個禮貌你啊！正常我唔會俾啲人即係如果唔係點可以喺教會嗰度去牧養咧？係咪？即係就算佢同我唔係咁熟或者唔係咁好，或者有嗰啲過節都好啦。咁你見到面都 say hi 啦。咁但係有啲人真係唔 say hi 嘅，有啲人真係唔知點解可以殺咗全家咁，都冇辦法我都同佢 say hi 咁我覺得呢個禮貌係需要保持嘅同埋主動示好啦，有機會主動示好啦即係我諗到我嘅其中一個個案，即係我都仍然都有咁嘅 status， 但係我覺得佢都會好咗少少嘅，因為我冇嘢啊嘛，佢話冇嘢啊嘛，佢答我冇嘢啊嘛，咁我真係冇嘢啊嘛，咁我咪照同佢可能分享下啲嘢啊，咁雖然都係冇以前咁好噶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佢都會轉近嘅 ，OK， 咁所以嗱呢啲都可以大家諗下啦。好啦，第二個個案，唔該撳一下，唔該撳一下，撳多下，兩下。係啦，嗱呢仔咧就你一直咧就幫一個家庭咧，佢個仔咧所以我就講嗰個無論個家長係男定女你自己對號入座啦免費補習，成績就不斷進步。不過有一次考試失手，跟住個家長咧走嚟向你問責OK， 從此咧個家長咧就俾面色你睇啦跟住咧就2個月後咧就佢就將個仔咧安排咗去補習社啦，或者揾第二個補習啦咁你覺得點咧？好正常大家好開心啊！好事可嗱，咁我加多幾樣嘢，就係咧呢個咧係你同個仔咧，你同即係嗰個家庭個仔咧係都即係你一路同佢補習咧，補咗3年㗎啦，建立咗好好嘅關係。佢個仔咧都對你幾好嘅，你又好錫佢個仔嘅，咁樣 OK。咁但係咧一次失手咗喎跟住家長問責，跟住又變臉，跟住又咁咯喎。咁你會點咧？你點睇件事？你點樣去應變？點樣去睇呢件事咧？不過見你哋好似好簡單嘅，我覺得講一講幾有智慧好，時間關係有冇人講下續組啦代表一個人講幾句啦呢件事有咩感受？點樣睇咁樣？你哋一組先啦，近水樓台，唔緊要啦，唔所謂。我嗰組嘅組員咧就有啲好唔同嘅感受嘅有組員咧就會覺得你都係好難接受，同埋我諗係有啲 hard feeling， 因為話幫你免費喎，咁但係到頭你唔單止唔感激啦，仲要係即係俾面色我睇咁呢個係難受嘅。咁但係有組員覺得呢個無可厚非嘅，咁如果作為家長佢覺得個仔喺個考試裏邊成績唔好嘅時候，咁叫佢尋求另一個地方去作出呢個補習咧，都係好，等你哋講晒先。你一組咧？咁我哋嗰組就覺得最重要係補充其實都係件好事嚟嘅。好事嚟嘅。咁就都幫佢個仔做咗好耐啦。咁如果佢個仔有能力，佢自己知道有問題，或者可能佢覺得補習社係更加幫到佢嘅，咁其實係對佢哋嘅成長更加好。咁我哋呢邊又少咗啲負擔，應該。我因為我淨係開心添啊！其實呢樣嘢咧，好似溝咗2嚿嘢，一個就係你嘅朋友關係，一個就係補習呢嚿嘢。即係我覺得有啲嘢要搞清楚咯。即係如果係補習，而你係唔可以到位嘅，咁咪去第補習社教。但係唔等於你個關係冇咗。呢個我覺得呢件事。
不過係咪嗰個人補得唔好咧？未必係嘅，一次失手啫嘛。不過唔緊要，我哋講咗就係有兩嚿嘢嘅。其實呢個 scenario 係有兩個部分嘅，你哋咧？唔開心嘅，呢個梗係有啲好嘢，呢個梗係好事啊！嚇？梗係點解你唔講 Alan 話哦，原來屈人嘅。好，數3聲嚇，你想唔想講？1、2、3，好。梗係同佢道歉啦！同佢道歉啊！對唔住啊！哇，好嘢喎，失手喎，即係幫我係幫你自己道歉啦，幫個仔道歉啊！係幫錢佢啊，點解會咁做咧？我諗啊，正常人咧話搞錯啊，不如關我事啊，都關我事。但係調翻轉嚟講，我哋一個基督徒有愛心㗎，所以我點解無條件咧愛佢哋？對唔住，係我錯。好嘢，好嘢。係咯，你拍緊啲非常好啊！呢個逆向思維嚟喎，基本上好似呢度講埋先。我哋就講係啦，免費補習都會有少少係啦，免費補習咗咁耐喎，一次失手啫。咁之前咁多次好高分又唔見讚，突然之間做錯就即刻問責，咁就會有啲難受嘅。不過如果去補習社咁就由得佢啦，就可能仲好啦。我仲有更加多嘅時間可以做其他嘅嘢，咁我哋都係可以即係好似頭先阿 Pauline 講，其實真係都係有兩個關係，唔等於之前 build up 嘅嗰個同嗰個孩子嘅關係冇咗嘅，只不過咁唔好就唔好啦，咁就 let it go 啦，呢件事係啦。你嗰陣做冇補充啊？你係補習喎你。係明白。阿師傅做緊有冇？我哋都覺得第一次咧會唔開心咯，係。咁大時間先發嘅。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真係個關係仲喺度嘛，即係我哋仲係好錫個細路仔㗎嘛。咁所以個阿爸唔生性啫，但係我哋仍然錫個細路仔，我哋仍然可以私底下去關心個小朋友，咁冇問題咯，係啦。非常好啊，都幾有趣喎嚇！我真係估唔到你有早諗啲咁嘅嘢。但係咧即係好多組，其實我聽到咧，你哋啲組都係嘅，我相信即係正常反應嚟㗎嘛。我又覺得唔好分男女喎，你俾我都會有 hard feeling 喎，係咪先？hard feeling 一定有，同埋嗰個家長你都會重新評估下啦，即係呢個家長係嘛？咩料啊？真係係嘛？正確啊！我哋冇講點樣做，我哋講緊你嘅感受係咩先，係咪？即係我哋一定會有個反應，一個感受咯，我覺得。所以你話愛人，你講緊無私嘅一個付出，咁我咧就啱啱上個禮拜其實就去咗康恩嗰度上個節目㗎嘛，講個題目叫幫助人嘅再思啊嘛。咁我舉咗個例咧，就係我 YouTube channel 我訪問咗一個喺香港搞義務補習嗰個咧，呢個我都係有個 trigger 到咁諗，就係嗰位叫做阿 O 嗰位弟兄啦，佢依家都喺我 organize 緊咧，喺香港一啲義務補習，佢攞咗唔知一個香港嘅勳章啊，即佢真係好好嘅，佢自己係一個孤兒啦，好差啦咁個經歷，但係佢都俾人幫過，所以佢又咁樣幫人啦。OK， 咁但係有句説話我引用佢嘅，我係好深刻印象嘅。就係佢就喺嗰啲幫助人嘅經驗裏邊咧，幫嗰啲人義補不特止，又陪佢哋睇戲，即係付出好多嘅。但係嗰啲嘅學生或者家長
真係有陣時唔單止唔 appreciate，仲要係即係惡言相向可以係。咁但係咧，佢嗰句説話咧就係話佢就唔會幫助人嘅時候係諗喺嗰啲人嘅身上攞回報，因為個回報喺邊度啊？係啦，喺神嗰度。我呢句説話好似講到好高咁樣，但係喺佢親身經驗咧，佢話你一定唔可以咁樣諗，你一定要將嗰個愛心，你真正嘅愛心，你知道神係回報你啊。咁當然即係佢哋咁樣冇辦法控制唔到啦，你盡量做到最好啦。咁我覺得呢個講緊愛心嘅問題。咁你正常其實有陣時嗰個張力就係正常地有好多人嘅經驗裏面咧係嘅，即係有唔開心，但係亦都睇到兩個部分啊嘛。有一個部分就係其實可能佢出去補習仲好，可能係咁啦，佢又有負擔到咩都好啦。咁但係事實上咧，我覺得你嗰種個 insight 好好嘅喎，即係或者出嚟諗諗。因為耶穌佢通常講親呢啲咧，你記唔記得有一個最難嗰個愛心係咩？登山寶訓，耶穌話要愛咩人啊？愛仇敵啊嘛！即係佢其實聖經好多嘅嘢，包括愛心咧嗱。今次即係我哋唔會好詳細討論呢個，但係就係一個我哋會諗嘅嘢啦。愛仇敵，聽好多講好多，但係你做落去好難，好難，好難。哇！你講到好激，係㗎，其實真係㗎，係㗎，因為咧，我頭先講嗰本開箱輔導，我先至俾阿師母睇，佢引用咗一個例子，有本書原來外國咧有本書個題目叫做啦，當有個人謀殺咗我兒子啊，真係喺嗰本書個題目就係嗰個人發生喺佢身上，你點樣去饒恕？哇！我話呢啲真係考驗嚟喎，呢啲愛心真係。嗱，即係我覺得咧就今次一個討論咧，我想俾大家去睇佢咧就係我哋係有啲情況，我哋其實一落地嘅時候咧係有好多愛心咧，我哋係有好多嘢要克服嘅，唔係話我唔可以話大家做得唔夠，我都係唔夠嘅。即係人其實人性好多時都係個愛心係唔夠嘅，但係我哋都有好多愛心嘅喎，係咪先？我哋基督徒都有愛心。咁但係有陣時有啲人好困難嘅情況嘅都，或者呢啲唔係最困難啦嚇，算啦，我見到都話算啦咁樣啊，到係你嘅時候真係算唔知啦嚇。咁但係係唔容易嘅嚇。有一個例子咧就係我以前我師母識嘅，我第一間牧會嘅教會咧，我做咗堂主任之後咧，咁其實我同阿師母一齊入去啦嚇，幾年之後我做咗堂主任啦，咁有個幹事阿清華哥係啦。佢咧就好勤力㗎，佢去買廁紙買1個鐘嘅，咁你有諗到係咩意思啊？佢去買廁紙要買1個鐘先翻嚟嘅，咁即係佢郵局3個鐘嘅，佢都 post office 佢3個鐘嘅，好忙啊！咁到我做堂主任咧，咁你都知㗎啦，通常啲新官上任唔係我要3把火啊！係教會想我喐佢啦嘛，你明唔明啊？咁多年，咁我真係喐佢啦嘛，同教會一齊啦，梗係，咁佢梗係唔中意㗎啦，跟住又嬲咗我，教會都唔翻啊，即係嗰個，因為佢俾人燉咗冬菇啦嘛，係咪先啊？佢做咗咁多年啊，你係爛到出汁嘅，有一個咁嘅唐型。咁但係咧幾年之後咧，即係其實咁你知道佢對我嘅態度，或者佢喺其他人面前對我，佢將所有矛頭指向我。因為我係主任啊嘛，係咪咁係我㗎啦，係我落手㗎啦，冇辦法㗎啦。咁佢係喺人哋講幾多嘢咧，我都冇辦法㗎咁當然有啲人都知道佢係懶嘅咁但係佢又係奧斯夫嚟㗎嘛，喺教會係咪先識好多人？咁但係我長話短説啦，最後咧其實有一次咧，佢就係喺街度暈咗即係可能血糖太低有啲原因啦即係暈咗喺個街度，咁有人送咗佢入院啦，咁跟住我嗰次都係探佢嘅，我都打機會探佢啦，咁事實上即係是還是咪啱唔啱啊？頭先當然講嘅嘢好緊要，即係有啲情況，譬如個家人嗰個病重係大過佢唔睬我呢個冷淡啊嘛，咁佢入院咯咁樣，哇！我都唔知再見唔見到佢，我唔係牧者作為朋友，我都要探佢噶啦，係咪先？
我真心去探佢。咁嗰一次咧佢接受咗，即係佢唔接受唔得啦，佢個醫院度。咁但係我探佢都係好正常咁樣啦。咁事實上佢係跟住就冇事啦，即係改觀咗啦，我諗嚇。即係我都願意去探佢喺佢咁差嘅情況。咁我唔係話我做得好好，但係即係我諗有陣時都好無奈嘅啊。若是能行嗰啲話，盡力與人哋和睦啦。咁但係我哋愛心，我哋係我希望我哋團契係有愛心。咁啊，肥咧咁樣快啲去晒嗰度，因為遲咗啊 ，sorry 啊，今日上氣嗰啲，因為好多嘢想講。好啦，繼續啦，唔該，幫我撳幾下。咁咧有啲反思啦。嗱，第一咧，仲有好多嘢嘅，唔係今日講嘅，但係就我諗我哋團契一齊去試下去實踐多啲。第一就唔好咁容易 judge 人。好，第二要俾人機會，係啦，即係愛心啊，唔好咁快，即係佢以後都係咁噶啦。好，跟住第三幫人唔好望回報啊，因為神會回報，頭先講啦。好，第四唔好勉強，即係自愛咧，你勉強唔到嘅啊，先自己檢討自己係咪自己問題啊。所以你有啲 sorry 有陣時真係啱嘅啊。咁亦都多啲禱告啦，為呢啲事。好多時我哋做傳道都係為啲人際關係禱告啊。好，繼續。另外咧，團契活動係咩咧？好，係愛嘅學習平台啦。即係其實點解返團契咧？咁我希望大家一齊，唔係呢個唔係一個聚會嚟嘅，呢個係一個平台同弟兄姊妹嘅交往嚟嘅。咁所以要投入啦，希望大家真心去相待啦。好，繼續學習忍耐，唔好計較啦。即係有陣時要忍耐嘅啊。有陣時話你個基督徒嚟㗎，咁點解仲咁啊？咁有陣時人啦。咁小心言語啦，唔好咁容易周圍傳啲嘢啦，即係關心唔係八卦啦嗰啲啦，你唔小心言語得嚟就又願意分享，所以有陣時都真係要願意道歉嘅，我有寫㗎嚇。好，繼續一同經歷啦，成為朋友戰友啦即係有時一齊去侍奉，一齊做嘢啦，咁嗰啲真誠出嚟，一齊打波啊咁樣啊，咁嗰啲真誠出嚟咧係好嘅。有陣時就係話，一齊做嘢，所以大家關係相咗。但係有時一齊做嘢嘅關係就會建立好多，即係同我最熟嗰啲朋友弟兄姊妹都係一齊曾經所謂打過仗嗰啲嘅嚇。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喺個團契裏邊咧，都係可以有咁樣嘅愛心。好，今日講咁多啦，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咧有一個機會去反思願我哋咧一齊去更加做得好啲啦。我哋以前咧都係學你咁樣，我哋因為你嘅救恩、你嘅愛咧，以致我哋先識得愛啦。求你幫助我哋咧，都繼續去學得愛心，以致咧我哋能夠咧做得更加好。我哋多謝主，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字。